票應該冇喎。好啦，3個人2個人都照開始啦。咁咁今次其實就因為整咗個 scenario 就係講緊一啲 for 活動去報名啦。咁其實喺呢個 scenario 之前咧，其實應該有一張 Google Form 嘅。咁個 Google Form 嗰度其實就會問一啲基本資料啦。咁其實最終嘅目的咧，都係想生成咗一個 Excel 啦。咁其實上邊就會有即係佢哋嘅名啦、地址啦同埋電話。咁呢個就係即係一個活動，我諗最基本入場嘅資料嚟。咁呢度我就揾我哋嘅 Perplexity 啦，去自己將呢10個人出嚟，假嘅 contact 嚟嘅。咁但係下一步就係點樣咧？因為如果根據正常嘅做法咧，我哋就會將佢生成一個 QR code 啦。因為其實如果你哋有去一啲即係平時嘅 check in，譬如 let's say OpenRice 或者係其他活動，其實佢都會想大家掃咗 QR code，咁佢 count 翻個 check in check out time 嘅。咁所以QR code 呢一 part 咧，就我諗而家都好常見。咁但係點樣用 Mac 去做咧？咁其實係可以嘅。咁你問我呢度我哋有幾個 concept 啦。咁第一個就係我哋叫做 UUID 啦。咁其實佢係一個 Mac 裏邊內置嘅一個功能嚟嘅。咁佢係一個叫做獨一無二嘅隨機嘅編碼啦。咁變相就係話其實唔會有同一個 UUID 出現。咁呢個可以緊記。咁換言之，其實每一個 QR code 都係獨一無二。咁 for 你哋可能 check in 咧就唔會有啲不期，或者係我即係佢嚟完一次，再將佢自己 QR code 再 share 俾人哋，再 check in 多次，就會係咁樣去避免。咁然之後第二個 column 就係入場嘅 QR code 啦。咁因為呢一度咧我哋會用到一啲嘅 API 去做生成嘅。因為點樣將個 UUID 變成一個 QR code 咧，其實都係要一啲轉換嘅。係啦，咁繼續啦。咁呢度就會生成咗個 QR code 啦。咁個 QR code 就係用嚟 check in 嘅。第三樣嘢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叫做已到達嘅 data 啦。咁其實如果佢係未，即係佢攞到個 QR code 之後，咁理應我哋會 send 個 email 俾佢啦。然之後 email 上邊就會俾佢攞嚟到時 check in 嘅。咁但係未 check in 之前咧，呢個 data 理論上都應該係未到達嘅。咁我之前有做嗰啲 data，我可能清咗佢先。咁可能叫做未到達啦。係啦，全部都未到達嘅。咁亦都未到達就冇到達時間嘅。已寄出嗰陣時應該係講緊我哋個 email 寄出咗 invitation 未？咁而家我哋有嘅就係呢一個，即係 let's say 佢如果用 Google Form 去登記完之後，呢3欄嘅資料係有嘅。咁但係剩低 UUID、QR code 同埋即係到達時間呢啲咧，都係留翻之後下一步先去做。先，咁我可以翻嚟呢一個 Make 嘅頁面啦。咁有啲朋友仔用過或者未用過都唔緊要，純粹有個 concept 係點，因為本身呢一個 scenario 咧係 kick 咗喺，本身呢個 scenario 係 kick 咗喺我要喺 Google 我另外再寫多個 script 啦，跟住單一個獨立嘅程式去俾啲人去掃，跟住先做到 check in 嘅。咁但係呢樣嘢其實會好複雜，同埋我唔想搞咁多嘢啦。咁變相其實去到即係有個 Make 嘅 app 出現之前咧，其實我一直都丟低咗。咁你好簡單講，其實有幾個 scenario，sorry 呢個 scenario 裏邊有幾個 module 啦。咁呢一個 module 就係話，佢會去睇翻一個新嘅 Google Sheet 裏邊嘅新嘅行啦。咁如果佢睇過一次嘅話，就唔計新嘅啦。咁所以佢每次只會去睇最新嗰行嘅啫。咁然之後咧，佢呢個位置我哋有個 ID 咧，其實講緊就係一個 Excel 嘅身份證嚟嘅。咁個身份證其實就係講緊係喺條 link 上邊嗰一串數字。其實如果你用 Google 嘅產品咧，其實佢哋全部都有呢個 ID 嘅。咁用呢個身份證 number 咧就比較好，因為even 你將個位置調嚟調去咧，其實佢都會認到啦。咁然之後下低就會問你有冇 header，即係其實咪第一行係咪一個標題冇內容嘅？然之後嗰個
下低嗰個 limit 就係我哋 run 幾多個啦，即係每一次佢會攞幾多行 data 出嚟。而中間呢一個咧就會我哋叫做 variable 啦，咁其實本身就係話我哋會 set 一個 UUID 俾佢嘅，而呢個 UUID 咧其實佢係一個 make 裏邊內置嘅功能嚟嘅，咁 internal function 啊呢個 variable 裏邊，咁當你擺咗佢落去之後咧，其實佢自己到時候就會生成一串嘅數字出嚟，咁就好似廿幾30個位嘅，咁所以一定唔會重複嘅，請你放心。咁呢個就生成咗個曲之後咧，我哋就再留去下一步去做啦。第三步咧就係我哋會 update 一行嘅。咁頭先講過就係話，其實我哋攞咗 Excel 嘅資料之後啦，咁其實都會有一啲資料要補翻落去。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 E 呢一行啦。咁 E 呢一行其實對應翻嘅係乜嘢咧？就係我哋 UUID 呢一行啦。咁即係話，當佢 read 到一行新嘅資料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更新呢個 UUID 放入呢一格度。咁然之後咧，亦都會再做另一個 QR code 嘅生成。咁呢度有一條 link 啦，其實佢係一個叫做 API 啦，即係網上面一啲嘅服務嚟嘅。咁只要你用呢一條 link 嘅話咧，其實就可以生成到一個 QR code 噶啦。咁而佢呢一抽嘢其實係 copy 嘅，中間有啲參數，譬如佢1000乘1000咧，其實就係佢將出嚟嘅 QR code 嘅大細。咁然之後咧，等於即係嗰個 UUID。咁所以其實呢兩個 variable 咧係一樣嘅。咁我哋都係用翻前邊呢一個scenario，我哋用翻前面嘅 scenario 啦，咁去做翻，另外係啦，用翻前面嘅 scenario 咧，咁去做翻下一步嘅動作嘅。咁然之後呢個係一個 Excel formula 啦，等於 image 啦，跟住佢住條 link 咁樣。咁所以佢最後咧就會變成咗一張圖，否則佢就會變成一條 link 啦。咁譬如我試下 run 一次啦。咁原則上咧，當我哋 set 咗個 timer 咧，其實每15分鐘咧，佢自己就會 run 一次。咁當有新嘅資料入嚟嘅時候，佢自己就會補翻一啲資料上去個 Excel 度啦。咁呢一個 scenario 個玩法就係咁簡單嘅。咁當我哋試下 run 佢啦，咁咧其實你見到佢咧就會有好多波波出現。咁因為頭先我哋呢度咧攞咗佢運作咗一次啦，咁呢度產生咗10行嘅資料，因為頭先一行為只一個啦，咁所以呢一度就會有10行嘅資料啦，一行為之一個 bundle 咁樣。咁其實你見到對得翻頭先 Excel 裏邊嘅內容。然後下一步咧，咁其實我哋就會將呢一個資料咧，就會放落去下邊呢一個 set variable 裏邊。咁換言之呢度咧，我哋因為有10行啦，咁所以就呢度會產生咗10個UUID 出嚟。咁我哋睇一睇，咁你點開每一個 operation 啦，其實裏邊就會有一個 output 裏邊有一串 UUID 啦。咁其實你點開佢全部咧，每一串都唔同。咁呢一個 UUID 就係一個獨一無二嘅編碼，咁我哋就用嚟去將佢變成一個 QR code。咁換言之，你嘅 QR code 亦都會係獨一無二。好，咁我哋搞完個 UUID 之後咧，下一步就會變成咗我哋去 update row 啦。咁即係將我哋嘅 UUID 放翻落去頭先嘅 Excel 裏邊。咁好簡單地，呢度嘅意思係話，佢放咗喺邊一個Google Sheet 裏邊啦，邊一頁啦，然之後 update 咗第幾行，update 咗幾多行啦，邊個 column 邊個格仔啦。咁其實佢自己用翻佢對應嘅方式，佢揾得翻出嚟。咁所以溫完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可以 foresee 到，其實呢一個 Excel 已經補充翻我哋要嘅資料落去。咁可以睇一睇，係啦。咁喺呢度見到咧，中間呢一行嘅 UUID 咧填充翻啦。咁亦都係咧喺後邊 QR code 呢度咧，其實佢有一個好細嘅 QR code 喺度。咁換言之你撳落去呢一格裏邊咧，其實佢係一條算式嚟，一條 formula。咁裏邊即係將呢一抽嘅數字啦，變成咗一條公式。咁將呢條公式放上去，將條網站放上去咧，
佢就會變成咗一個 QR code 嘅。咁呢個 QR code 就係 base on 我條 UUID generate 出嚟嘅嘢啦。然後翻嚟，咁所以呢啲基本嘅算式應用就冇乜特別。將呢十行咧可以一次過拉翻開佢，按比例佢自己咧就會變成一個大嘅 QR code。咁你可以 foresee 就係你個 email 裏邊會有一個咁嘅 QR code 啦，到時啲客打翻開就可以做俾你 show QR code check in。好，咁呢一度去到呢一下有冇啲乜嘢我解釋得唔清楚嘅？OK 嘅就覆翻個 OK 啊。咁應該都 OK 啦。見大家冇反應，思考緊，咁我繼續去下一 part。呢 part 就會複雜啲啦。好，跟住咧，因為我哋將咗個 QR code 出嚟，我當個 email send 埋俾客啦。咁下一步我哋就要去做一個 check in 嘅動作。咁不得不提啦，其實Make 嗰個功能都幾好嘅，因為佢原來有一 part 叫 device 啦。咁喺裏邊咧，我跳咗出去。係啦，咁呢度咧，我哋有個紅米嘅 Note 11 FIG 咧，就係小弟部手機啦。咁佢咧就可以用嚟去做一啲，即係因為之前我已經做咗認證啦，先喺個手機度 down 咗 app 啦，然之後掃翻呢佢提供嘅 QR code，咁所以我 pair up 咗兩部機同埋我哋個 account 嘅。Scenario 有啦。咁然之後咧，pair up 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去用 Make 去操作呢一部手機啦，或者係喺手機度可以 trigger 到一啲嘅 action 啦。咁譬如你見到呢個 Android 嘅公仔啦，其實佢有個感嘆號，有個雷電嘅動作，因為佢呢個 schedule 咧，其實係 immediately 咁，即係佢即時去有反應，即係當個 Android 嘅 app 係watch 或者即係讀到一啲 QR code 或者 barcode 咧，其實佢就會即時去通知呢一個 Android 嘅公仔，咁然之後就會接住落嚟一步一步咁樣咧去行呢啲資訊。咁你見到其實佢一路係分去到中間 router 呢邊咧，就分咗上下兩邊。咁點解要分兩邊咧？就係話第一佢呢度我 set 咗一個 filter 啦，即係一個過濾器。咁其實我又過濾緊一啲已到達嘅一個 data，個 condition 就係話，如果我哋 Excel 裏邊係嗰已到達嗰一欄咧，係等於已到達嘅話咧，咁即係代表嗰個人係出席咗嘅。咁出席咗之後，我又再掃多一次佢嘅 QR code 咧，換言之咧，其實我哋就應該同佢講翻一樣嘢。你而家呢個 data 咧就係重複出席，咁咩意思？即係話我哋會 send 一個 notification 去翻個手機裏邊啦，咁然之後手機就會收到哦，原來你呢個 booking 係重複嘅喎，咁即係你賣咗你個 QR code 出去，等人重新再入過，咁呢度我哋可以做個識別嘅，咁而另一條路咧就會係。已到達啦，同樣都係睇呢一格，咁但係我哋會 filter 翻未到達嘅人啦。咁所以如果佢係未到達的話，咁理論上我哋要同佢講翻你呢個 booking 嘅相關資料咧係已經到咗啦。咁下一步就係話我哋要 update 翻成個 role 啦，即係話頭先我哋講緊佢嗰個。出席嘅情況啦，同埋佢幾時出席，咁呢度我哋都會有一個補充嘅。咁你見到G 行啦，即係頭先我哋出席嘅情況啦，同埋 H 行啦，咁其實仔細睇翻就會係一個到達時間啦。咁其實咁樣做嘅意思咧，就係我哋希望去記錄低佢而家係幾時出席嘅。咁呢度我哋會用咗一個 internal function 啦。咁其實喺 Make 裏邊時間方面佢都有唔少 function。咁但係最容易理解咧就係 now 啦，即係喺而家嘅時間。咁佢會用一個好完整嘅數字就放翻落去。咁所以就大家都知道先後次序啦。咁中間呢一度嘅個 module 咧，其實就會揾翻
我哋頭先嗰個 Excel 啦，中間嘅 UUID，咁我哋 UUID equal to data 係咩意思咧？data 咧其實就喺前邊呢個Android 度攞到個 data 啦，然之後下低呢度揾佢，咁其實係要喺翻個 Excel 裏邊揾翻呢一個 record 嘅嗰個行數出嚟。咁所以我就會讀得翻，哦呢一行我做翻個 update 就係我 update 緊呢一個客嘅 booking。咁其他有啲都喺呢一個暫時都唔係太重要，就好似這樣。咁因為手機有裝咗個 app 咧，但係我又冇冇嗰個 share screen 喺度，咁所以我而家係手機度打開嗰個 scanner 啦，咁我就會試下去將呢個 QR code 啦去掃描嘅，咁跟住你就可以睇到其實佢睇下先我點樣可以拉翻出嚟咧。咁譬如而家我係掃描個 QR code 啦，會俾得好奇怪。嗯，咁譬如我而家喺我手機度掃呢個 QR code 啦。咁跟住咧，其實喺呢一邊咧，佢已經係直接去 run 咗個 scenario 啦，然之後喺個 Excel 嗰邊咧，其實係有做到一個更新嘅。點解咁奇怪？哇，好煩！稍等，好多嘢重複出現。係啦，咁你見到佢喺呢一個頁面嘅度，佢已經做翻已到達啦，同埋會有個到達嘅時間。咁點解啊？你個問題係咪專屬手機 app 啊？都唔係嘅，其實佢 Android、iOS 都可以嘅。咁佢係一個叫 Make 嘅 app 嚟嘅。咁只不過係我哋事先會去做啲 pair up，即係我 pair up 咗呢一個device 係屬於我呢一個 Make 嘅 account，咁就可以控制得到。咁其實你話佢唔止淨係可以去掃 QR code 嘅，其實佢仲有開 button，好似 Apple 機咁樣有個 button 可以加落去。咁呢個都係好多嘅想像。你將佢變成 remote 都可以咁樣。咁再掃一個先。因為有少少尷尬嘅地方咧，就係佢而家我 QR code 咧係黐埋一堆，咁所以我唔知佢三個裏邊掃緊邊一個，我掃咗上面嗰個係啦，咁佢已到達咗啦，咁所以你見到佢係 real time 嘅，因為頭先我哋 set 咗個機械人咧，其實係講緊佢一有資訊嘅話咧，其實就會直接就會通知你，咁所以同時間你一掃完，其實幾邊都會收到通知，咁喺手機上面我哋都收到個 push，就係話呢個客其實係已到達啦，咁我可以睇翻佢個 record，去知道我呢個客嘅資料咁樣。咁唯獨係我未試過就係同時間，如果我 pair up 咗5個 device，同時喺呢個 scenario 裏邊去用，究竟係咪可以唔 jam 咧？定係佢其實jam 咗就會食咗個 QR code，掃咗好似冇掃，但係你又放咗個人落去。咁呢個我覺得係需要再 test 嘅。咁但係你話基本上呢一種嘅形式，你話如果你係老師，你學校開放日嘅話，你個 traffic 未去到幾千人，咁都 fair enough 去用啦。咁或者係另外其次就係佢可以係一個點講咧？佢仲可以有其他玩法嘅。咁譬如我哋下一步可以針對住一啲已經 check in 咗嘅人，其實你問我可以再喺活動之後再加一啲嘅通知落去啦。譬如我喺
喺 Trivial 嗰度可以加個 SMS 俾佢，咁我哋 make 個 SMS 嘅 message send 俾佢問係今日覺得點啊，又或者係 email 補翻啲相俾佢，或者係問佢啲意見調查等等，其實都會喺呢一個 scenario 可以再加建落去。咁所以其實就睇你自己諗啲乜嘢。好多人都問我即係呢啲寫一個要幾多錢？其實好老實講，我答唔到，因為誒。如果冇一個好仔細嘅 operation flow 我係了解咗咧，其實好難講到幾錢，報到個價出嚟。咁所以頭先有客問我，都一律話5皮啦咁樣，因為你都唔俾我見，你又唔話我知你個 workflow 係點，我唔知點幫你。因為每一間公司個 operation flow 都唔同，咁所以呢一個case 其實少少分享啦。咁睇下你哋自己會唔會有啲乜嘢係想做。咁呢度亦都只係喐到我哋最多都係喐咗4個唔同嘅 module，而 Make 其實 integration 佢已經有千幾個，咁亦都未計如果之後再 advance 啲，我哋自己駁 API 或者係一啲 AI 嘅 module。最近都有做到啲 MCP 啦，即係攞嚟做一個即係叫 AI 控制一啲可能叫佢控制個 work，咁自己出個文件出嚟，呢啲都可以做得到。咁所以佢個靈活性好高嘅。咁但係learning curve 我覺得都唔斜嘅，咁所以有興趣又可以研究下咁樣。有冇啲乜嘢你哋有啲 idea 想睇下點，我又可以陣間又可以有時間寫啲 scenario 出嚟，因為我覺得咁樣先至我會學到嘢。因為我自己接觸嘅可能都係幾個行業，但係如果再去就要十幾個，即係其他人有唔同嘅問題想automate 嘅，咁你哋俾個 case 我寫，反而我學得仲快。咁錢唔錢就後話啦，大概就係咁啦。咁啊，如果冇咩問題。